早晨啊！大家見到喺呢個木屋仔咧 shed 咧就佈滿晒嘅雜物啦，所有我有嘅工具啊，由入伙到而家屋企抌唔落嘅嘢咧，都擠咗喺度啊！有單車啊，有剪掃機啊，嗰陣時有個大型吸塵機啊，啲木板啊，仲有啲運動啊、golf 啊，仲有同有3米高嘅 A 梯啊，其他啲箱啊、垃垃雜雜啊咁樣啊，仲有啲油啊咁樣。咁其實呢個 shed 咧打橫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有4米嘅，4米鬆啲，4米至5米啦。咁個深度咧就應該係差唔多3米嘅，2米半、2米幾嘅，係啦，2米半啊，因為呢個木方係2米4嘅，咁2米4。咁啊高度我都唔係好記得啦，好似都係2米4、3米都唔夠嘅，2米4度啦可能。咁而家要改造，騰出空間咧，放翻啲雜物，同埋真係啲雜物好混亂啊！咁其實有啲嘢要抌嘅，咁一路裝修都冇處理啦。咁我而家嘅方案就係搭一啲層架，用呢啲 stun 咯。咁就係買翻嚟愛嚟做間房啊！即係如果大家屋企做一啲石膏板嘅牆咧，咁就用呢啲做一個 base 啦，做一個架啦。咁我哋間房，咁而家我哋咧就係做幾格層板嘅。咁而家初步嘅 idea 咧就係我覺得會實用啲咧。其實就應該係打橫一勒過嘅，跟住下邊有整幾個噏位咧，大嘅噏位可以俾我擠呢啲大型嘅吸塵機啊嘢，就咁推入去，一開門就咁推入去嘅。OK， 應該係咁樣嘅，咁就做幾層嘅。咁其實亦都有另外一個 idea 嘅，就係打橫做。而家我打橫 OK， 即係用呢個方向做嘅，就唔係呢個咁樣嘅打橫嘅方向嘅。咁呢個方向有咩好處或者咩咧？第一咧就係佢呢個屋頂，因為係拱形啊。咁如果我做層架咧，咁就可以嗰度可以擠多少少嘢啦，因為深啲啊嘛。咁如果你做一個層架同呢個玻璃窗咁高，一路咁樣落去，咁你見到啊，咁去到嗰度其實同嗰個邊就剩翻好少位啦。咁其實你擠唔到好多嘢，你只可以擠一啲木條嘅嘢。咁如果你擠呢度咧，其實你仲可以舉例啊，好似呢啲咁嘅工具，你都仲可以攝到入去嘅。OK， 咁但係唯一一個缺點咧，就係因為呢度短啊，2米至3米左右，咁應該就做呢一邊唔夠嘅，要做埋呢一邊。OK， 咁所以我而家暫時衡量過，應該都係應該由我左手做到右手係最好嘅。咁啊做一層，而家同呢個台面呢一個係之前係喺入屋嗰陣時咧，上手咧留低一個 island 嘅，下低一個趟一個 unit 啦。咁我見佢又幾紮實啦，咁又有趟櫃啦，咁就留低，淨係呢個 unit 留低啫，其他就抌咗啦當然。咁就一層咧就同呢個水平一樣高啦，跟住下低中間做一層啦。咁上邊咧就再加多一層，但係就唔會太高嘅，因為太高變相你上面擠唔到嘢咯。OK， 咁所以就可以有3層啦。咁一路做深落去嘅，就係咁樣嘅。真係好多東西啊！咁而家最重要係咩啊？清一清佢，度啱尺寸，就用呢啲木方啦。之前買咗好多螺絲啊，
就大家可以用鋸啊等等啦，即係可以用 circular saw 啦，或者係 hand saw 啦，都可以做到嘅。好啦，咁諗下點樣處理啦，影俾大家睇，跟住逐步啦。好啦，執晒我要執嘅地方啦，咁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咁多啦。咁而家第一步要做咩咧？啱啱清潔完啦，咁而家第一步要做咧就係先鞏固呢啲梁噶橫梁啊，或者打洞呢啲柱啊。咁其實佢呢個 shed 本身就唔係話好高格嘅 shed 啦，咁所以大家見到呢啲都係一啲好簡單嘅 soft wood 嚟嘅。咁而家要做啲咩咧？就係先要做翻一個底座，跟住我嗰啲層架啊咁樣晾上去咧就會穩陣啲啦。OK， 咁啊圍住三邊啦，側邊呢個打橫嘅同埋側邊，跟住就間兩格就加一條柱，加一條木方。OK， 咁就可以幫我嗰個木架承托少少力啦。好啦，加固咗嗰啲 stud 之後咧，個情況就係咁啦。咁我就冇每一條都加嘅，因為都冇乜必要。我本身都唔會裝好重嘅嘢，好似雖然我有啲舊嘅地板啦，即係未用嘅地板，啲磚我都唔會擠上去嘅，主要都係擠啲箱啊，剩翻嗰啲一啲淋淋滲滲嘅嘢擠上去上邊啫。咁同埋啲油啊，雖然啊冇咁多罐啦，但係好多都係用咗一半，所以都唔係特別重嘅。咁所以主要係加一條兩條，跟住個兩個角頭一條。咁啱啱做咗一個層架咁樣騰出嚟啦，嚟到呢度左右啦。咁就啱啱一個 stud 2.4。OK， 咁我呢個咧就係4米嘅，咁所以就剩翻嗰個空隙啦。咁我就諗住嗰個空隙咧，而家個諗法咧就係所有木板啊咁樣就棟入去啦。咁嗰度就唔使再處理佢啦，因為都唔會有好負重嘅嘢壓落去噶啦。咁主要喺呢度。OK， 咁而家就開始做個層架啦。咁我主要係會諗有3層嘅，最頂有一層啦，咁就唔會太高噶，就可能係呢個螺絲嘅呢一度啦，就或者高少少。咁我度翻嗰啲箱位啦，咁可以擠到一個箱嘅深高度啦。咁跟住中間同呢個台面係一個啦，然之後台面就斬一半啦。咁呢個90啦，通常呢啲櫥櫃 island 嗰啲90啦，咁啊45咯。咁啊度翻呢啲箱咧，咁啊45度啦，即係就翻個高度咧，咁可以做啦。OK， 做咗再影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咁終於做好呢個架啦。咁而家3層，其實4層啦，1、2、3、4啦。咁每層大概係50左右啦。咁啊上邊呢個屋頂呢橛咧就少啲嘅40幾嘅，但係因為佢斜啦，咁就可以擠唔同size 嘅嘢啦。咁而家大致上都係水平嘅，咁每一層都係啦。咁而家嗱，大家見到啊，咁每一個位咧，每一條我加嘅柱啊，都有啲承托嘅。咁其實呢個嘢可以拆開嘅，因為我已經上咗去呢度啦。咁不過既然我都啲木都鋸咗啦，咁我就算拆咗呢嚿嘢都冇用啦。咁而家就出邊有一個stud 喺度啦，咁基本上都好穩陣噶，大家睇下。係啦，呢個咧係啦，
咁你要好大力咁啊搖到少少啦，咁都正常嘅，因為呢啲咁嘅木架咧，佢本身都係有個柔軟度嘅。OK， 咁基本上已經可以擠嘢㗎，即係你例如嗰啲大嗰啲箱啦，呢啲啦，咁咧其實可以攝入去㗎啦。咁我打掃好之後咧，我就啲嘢陸陸續續咁擠翻入嚟啦。咁開頭咧我就話我呢個 island 啊，頭先有講過就擠喺呢度啦。不過諗下都係唔係好靚啊，無端端中間有個架，跟住側邊又冇咩承托啦。咁呢個而家就係有一個 L 型咁承托住咯。咁都係嗰句啦，我都唔會擠太重嘅嘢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其實可以負重都好多，因為我試過擒上去，其實都冇問題嘅。OK， 咁嗰邊咧就會擠一啲冇用嘅木啦，或者一啲 recycle 嘅木啦。咁下邊啊擠嗰啲舊嗰啲水泥啊、地板啊冇用啊，同埋有啲地磚啊，咁啊擠晒喺個底嗰度。中間嗰層咧，即係呢層咧就係擠有啲箱啦、啲油啊咁樣啦，咁剩翻中間呢層啦，同埋上面嗰層啦。咁再慢慢啲嘢執落去啦。OK， 咁基本上就完工噶啦。咁做咗呢個嘢咧，大概係用咗15條呢啲 stun 啦 ，2x3 啦。唔知2個幾3蚊一條啦，3磅一條啦。咁啊釘啦，咁你自己買啲5x10啊、5x8啊咁樣啦，個別咁樣啦，睇下唔同位置啦。咁啊鋸啊轉啊啲大家自己有噶啦，咁啊基本上係咁樣啦。OK， 咁好啊，咁多謝大家。